Hello，我係 Kami。Hello，我係 Clifford， 咁歡迎翻到嚟我係 Life of Links 呢個 channel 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決定拍呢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可以再去 staycation 嘅話咧，有咩值得大家需要留意嘅。係啦，點樣先係最抵玩呢？又需唔需要 book 定啲餐飲 package 咧？我哋都會逐一咁樣分析，幫大家慳到錢咧，等大家做最好嘅準備啊，去 staycation 㗎。嚟啦，去邊？首先咧係揀房啦，咁我哋咧喺 Klook 嗰度 book 嘅，咁 Klook 嗰度咧就冇得揀房號啦，亦都唔可以咁 detail 咁睇到啲房型嘅，咁所以咧如果再去 staycation 啦，咁我哋咧都會建議咧可以先去官網訂購位置嗰度咧參考你想要嘅房型啦，咁我哋咧係訂咗大陽台海景房嘅。咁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咧，房間嘅空間咧都已經係好足夠㗎啦。咁網訂嘅好處咧，就係可以揀前、中、後嘅倉房啦，然後咧就係揀房號嘅。咁因為咧聽講咧船頭咧會比較冇咁搖，但係咧就同嗰啲 lift 嘅距離咧較為遠啦，咁所以想方便啲嘅話咧，都可以揀翻中間嘅倉房啦。網站咧亦都會 show 出每一層嘅平面圖去俾大家去參考翻嘅。咁如果再去咧，因為咧好多活動啊，咁我哋咧都未必會用到嗰個露台啦，咁所以我哋訂咧都會未必再需要呢個露台啦，咁樣就可以價錢就平啲啦。咁至於餐廳方面咧，我就帶大家上去個網站咧，可以有個 Cruise Planner 呢個網啦。咁 in case 有人想問下點解 Cruise Planner 呢個網嘅網址咧，好似唔係官方網咁樣嘅，咁我就帶大家入去first step 咁去揾呢個網站啦。咁 Royal Caribbean 香港咧 ，Google 上面就會揾到呢個網係 Cruisecation Spectrum of the Seas。撳入去之後咧，就會帶咗你去英文版嘅呢個網站嘅。碌到最尾嗰度咧，跟住右手邊計劃郵輪之旅，網上行前預訂。咁撳入去咧，就會帶咗你去規劃郵輪行程啦。咁呢度兩個掣嘅，一個中文版，一個英文版。咁有咩分別呢？中文版呢，你唔使 log in 都可以睇到佢哋有乜嘢 package 俾你訂嘅。但係英文版呢，就一定係要你本身已經有嘅 account，或者你可以呢度 create 你嘅 account 呢，就可以入到去 booking 噶啦。中文版呢，你就喺度好簡單咁輸翻入你嘅資料啦，你出行日期啦、訂單號啦、你個名、提交資料就可以去 book 你呢啲 package 㗎啦。咁去到睇咗超凡餐飲先啦，呢度有幾個 buttons 俾你揀。我哋撳入去查看更多，就會見到有啲 package 去介紹翻俾你㗎啦。咁其實主要咧喺呢個 Spectrum of the Seas 啦，有3個 package 俾大家係其實揀嘅。咁得第一個咧係出發前先可以訂嘅。咁呢3個套餐入邊有乜嘢係一樣嘅呢？就係呢3個套餐咧都係有包5間餐廳嘅啫。邊5間呢？你撳入去就知㗎啦。咁佢呢度下面就話俾你聽啦，就佢會包 Jamie's Italian 啦、Chops Grill 啦、四川啦、Hot Pot 同埋 Izumi 呢5間餐廳嘅。咁呢3個套餐入邊咧，呢度咧係好似冇寫嘅，但係入到去咧係船上面佢就會話俾你聽 Izumi 係包35蚊嘅美加，呢度寫咗嘅係35蚊 credit 啦，記得好似係 Izumi 同 Sichuan 嘅，咁35蚊都係舊嘅 credit 嘅。但係你留意翻，其實呢5個套餐入邊用35蚊去買啲，如果你有2間餐廳係食35蚊 credit 嘅話咧，咁個計落去咧係平幾蚊美金嘅啫。咁呢3個套餐入邊其實點樣去計佢最平同最抵嘅呢？嗱，其實佢呢個108蚊啦，就8折啦；128蚊啦，最高可達71折啦；同埋49蚊最高可達65折啦。咁呢個咧撳入去嘅話呢，有個 fine print 呢，49蚊
美金一個人一晚呢，其實就等於5R嘅。點解5R呢？因為佢呢度第一行就寫住呢個套餐呢係一定要全程購買嘅，係以行程嘅晚數進行計算。咁如果你好似我哋咁去咗43晚嘅話呢，咁你就要買3晚啦。咁49蚊3晚等於147蚊美金啦。咁除翻5間餐廳，因為43日其實最第一日你淨係食到晚餐，跟住第二、第三日呢就食2間，咁加埋係5間，咁呢個 package 就變咗5R嘅。咁所以5R嘅嚟計嘅話呢，呢個 package 呢，每間餐廳29個4，4R 呢就32蚊，3R 呢就36蚊。咁講到呢度啦，36蚊其實你要計佢呢5間餐廳係咪抵唔抵呢？你望一望下面啦，其實36蚊3R 嘅話啦，如果你買呢個全部都高過36蚊嘅，除咗 hotpot。咁所以建議大家都唔好去食 hotpot 啦。如果你係選擇買呢啲 package 嘅話，咁睇翻呢度啦。咁如果5間餐廳入邊，我哋會介紹邊幾間呢？我哋試咗Chops Grill 啦、Sichuan 啦同埋 Izumi 嘅。咁雖然 Izumi 咧係35蚊 credit，但係我哋有4個人 share，所以每人35蚊 credit，加埋都有100幾蚊，都幾食咗好多嘢嘅，都係抵食嘅。同埋好食啊啲嘢都，咁我哋額外啦，除咗我哋買咗3R啦，同埋都有自己去俾錢食鐵板燒，同埋自己俾錢去食 Wonderland 嘅。咁呢兩間入邊，或者啲全部餐廳入邊，我哋會推介邊一間呢？如果淨係可以揀一間嘅話，咁我哋就會極力推介大家去試 Wonderland 嘅，因為 Wonderland 自己本身都係有9道菜啦，同埋佢哋啲嘢食嘅質素呢，我覺得 compare 翻全部其他餐廳嚟講呢，係真係非常之好食嘅。你見到啲相入邊啦，呢度係有 Wonderland 嘅 theme 啦，同埋佢哋9道菜入邊會俾你真係可以慢慢享受下啦，同埋食到你好飽嘅。但係留意翻啦，呢個餐廳呢，食飯嘅話呢，都預翻時間大概2個鐘頭到嘅。咁所以你如果食飯又 book 咗睇其他 show 嘅話，就要留意翻嗰個時間嘅安排啦。費事你食咗呢個餐都 miss 咗任何其他嘅表演啦。咁講完嘢食啦，喺同一版面咧拉去下面咧，就會見到飲品套餐噶啦。咁咧你撳到落去睇啦，就見到3個 package 嘅。咁呢3個 package 咧喺船上面咧都會見到，佢哋都會有張卡去介紹翻呢3個 package 嘅。咁呢3個 package 入邊都有分翻含酒精同埋無酒精嘅分別啦。但係呢啲就係逐晚同埋每個人咁樣去計嘅。咁你飲好多啊，或者真係想飲non-stop 咧，乜都飲咧就可以買呢套餐啦，但係你撳個掣咧就會見到2個匿埋咗嘅 package 啦，同埋有2個 package 都係買水嘅。咁但係呢2個歡享卡咧就會包12杯啦，一個有無酒精嘅 package， 一個係有含酒精嘅 package。呢2個都唔包18% 水嘅。但係如果要去計下啦，我哋自己43夜咧就飲咗5杯嘢飲啦，咁計埋18% 水咧就用咗62個5毫4嘅美金啦。咁如果我哋嗰一日出發前買咗呢個咧，計埋稅咧都係爭18蚊，差唔多19蚊到啦。但係我哋就飲少咗7杯嘢飲嘅。咁呢張卡仲有另一個好處啦，就係可以同你身邊嘅人分享呢張卡。所以如果你唔使驚話飲唔晒12杯，咁就可以分擔翻啲用唔晒嘅 quota 啦。如果真係用唔晒嘅話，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 package 去 serve 翻唔同嘅目的啦。咁你睇翻自己嘅喜好啦，買邊一個 package，但係留意翻呢2個淨係可以喺呢一個網站出發前訂嘅啫，上咗船就冇咗呢2個噶啦。好啦，咁其次咧就係上船之前咧要帶備嘅物品啦。咁喺日用品方面咧，船上面咧係會有呢個沖涼同埋洗頭水2合1嘅 shower gel 啦，亦都有番梘1嚿啦、風筒同埋啲毛巾嘅。咁記得其他嘢咧就要自備啦。咁防疫用品方面咧，佢哋都會有口罩啦同埋搓手液嘅。咁我咧就會建議大家咧唔好着啲咁容易潮嘅衫啦，因為咧上面咧係唔會有燙斗嘅提供啦。咁樣咧，咁樣乜嘢？但係咧船上面咧就會有呢個自付嘅 laundry 服務咯。咁
咁至於電器方面咧，咁啊記住帶轉插器啦，因為佢喺船上面咧間房入邊咧只係得一個兩個插嘅插位嘅啫。咁啊仲有額外有兩個 USB 插頭俾你插 USB 線去插電嘅。仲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分享翻嘅就係咧，如果你真係唔買 WiFi 嘅話咧，本身上船佢已經有個 WiFi 可以俾你上嘅，但係嗰個 WiFi 咧係淨係俾你可以 log in 到佢本身上嗰個 Royal 嗰個 app 度咧係 book 你嗰啲活動啦同 activities 嘅。咁嗰個咧就會比較慢啲。如果你係俾咗錢去買佢已經嗰個 WiFi 嘅話咧，你裝咗個 WiFi 去 book 嘢咧，我哋發覺咧係快少少嘅。但係我哋都唔知道係咪因為我哋第一日先遇到呢個問題，因為第二日已經裝咗個 WiFi，咁所以可能第一日 book 嘢咧用嗰個 app 咧就所有人都用嗰個 app 去 book 嘢咧就 congest 咗嗰個 app， 個 app 就神神地啦。咁但係就係都建議咧，總之建議翻大家咧就去買一部即係盡早買呢個 WiFi 啦。如果你知道自己用 WiFi 嘅話，都可以用嘅。仲有，如果你想試下用呢個買 WiFi 去買一部機，然之後 hotspot 俾第二部機呢，我哋 Apple 機、Android 機都試咗，都試咗嘅，兩個都係唔得嘅。Android 可能一開始呢係 work 10分鐘之後呢，佢就已經 cut 咗 Android 嗰個啦。逼得已另外一個呢都係要買每人一部機嘅，咁佢哋梗係要賺錢啦，係咪？好啦，娛樂方面呢，整體嚟講呢，我哋喺呢個 website 啫，基本上呢，你可以見到佢有呢個碰碰車 fast lane 去俾你 book 啦。咁但係我又唔會建議大家去 book 嘅，因為其實咧，如果你用你上到船用 app book 咧，基本上都玩到啦。特別是咧係而家嘅，因為 Covid 啦，咁所以而家嗰個 capacity 咧，只不過係一半嘅啫。咁所以咧，基本上喺呢個船上面都唔會話好逼啦，好多人啦。有啲活動係玩唔到咁樣啦，而且咧呢個碰碰車咧，基本上咧玩一次都足夠噶啦，因為佢咧都撞到你飛起啊！咁條腰係啊，條腰又痛啦，條頸又痛啦，咁所以咧小朋友咧都可能要考慮下玩唔玩啊，因為我哋大人嚟講，對我哋嚟講咧都已經係好痛嘅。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North Star. Just step into the observation capsule with your loved ones. Flight time today is approximately 10 minutes, and we will elevate you to approximately 300 feet above sea level. Get ready for an unrivaled 360-degree views of the world as you wander. On behalf of the crew, thank you for cruising with us today, and we wish you a safe onwards journey. 咁然後咧就係呢個 iFly 啦，咁我哋印象咧喺船上面嗰個 app 度 book 咧都好似係要40蚊美金以上嘅，咁較為昂貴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想玩咧，咁你就可以喺呢度 book 啦。咁但係咧就1分鐘嘅啫，成個體驗。好啦，咁整到條片嘅尾段呢，我都相信大家想知道我哋玩咗4日3夜呢個行程呢係用咗幾多錢嘅。咁我整咗呢個表俾大家參考一下啦。咁最底部呢，你會見到其實我哋係總共用咗13,915蚊港幣啦。除翻開嘅話呢，每晚我哋係每人用咗2,319蚊港幣嘅。咁因為我哋出發前呢冇乜點做 booking 啦，除咗房間嘅話，咁但係房間嗰度呢，其實你都可以慳翻唔少錢嘅。如果你出邊揾到其他嘅可能旅行社嘅 agent book 啦，或者係早少少用 Klook book 都可能會慳翻唔少錢嘅。咁至於上網嘅話呢，你出發前 book 呢都會慳翻總大概100蚊港幣啦 per device。咁至於食飯同埋飲嘢方面呢，兩個唔同嘅 packages 都可以幫你慳翻少少錢啦。同埋我哋下次咧都可能唔會再買翻 3R 嘅 package 嘅。咁我哋可能都會揀翻1間或者2間嘅餐廳去試下咯。咁飲嘢就一定會慳到唔少錢啦。如果你買嗰個歡享卡個 package 啦，會飲到12杯嘢飲。咁我哋買咗5杯嘢飲咧，都用咗700幾蚊港幣。咁就建議大家出發前咧買翻嗰張 package 啦。咁講到呢度，希望大家 stay safe 啦，同埋下一條片見啦，拜拜。